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頻道。今日同大家參觀英國嘅皇家遊艇不列顛尼亞號。皇家遊艇不列顛尼亞號係建於1952年，1953年就正式下水嘅。當年嘅下水禮呢，就係由英女王伊麗莎白二世主持嘅。咁呢艘船呢，就一直服役去到呢1997年嘅12月，40幾年。咁佢都係英國皇室嘅一個重要嘅象徵嚟嘅。40幾年嚟呢，佢一直係載皇室咧去世界唔同嘅地方咧去訪問啦。咁進行國事訪問啦，同埋度假咁樣啦。咁對女王而言咧，呢艘唔係淨止係一個交通工具嘅，而係一個充滿家庭回憶嘅地方。咁呢艘船咧，除咗同英國皇室好有關係之外咧，其實都同我哋香港好有密切關係嘅。當年1997年主權移交嗰陣咧，佢就嚟咗香港，就載埋查理斯王子，當時嘅查理斯王子啦，即係而家嘅查理斯三世啦，同埋彭定康總督，就喺主權移交之後就離開香港嘅。咁當日咧，我哋都即係我哋呢輩人咧都有經歷過啦。咁就都兩岸都香港島區、九龍區兩岸都有好多市民咧就夾道咧就歡送彭定康總督嘅。呢一幕我諗好多97年之前嘅人咧都會有少少印象嘅嚇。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船邊咧，即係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以前咧英女王咧通常咧去到嗰個國家準備走嗰陣咧，就會企喺呢個船邊咧，就同啲群眾咧喺度揮手嘅道別咁樣嘅。咁呢度望落去咧，有一架勞斯萊斯咧，就係佢係通常佢出訪去唔同嘅國家咧，佢都會帶埋呢架車去嘅。咁另外咧，呢度都見到有隻好細嘅駁艇啦，咁樣其實都係即係帶埋呢隻駁艇咧，就係去登岸咁樣嘅。咁呢度有啲咧英女王同佢屋企人嗰啲舊照片咁樣啦，咁亦都有佢哋嘅簽名喺下面咁樣嘅。咁另外呢度咧就有架吉普車啦，佢都係佢用過嘅。呢間咧就係睡房咧，曾經戴安娜王妃同埋呢個查理斯王子結婚嗰時都喺呢度住過嘅。呢間咧就係英女王嗰個 tea room 啊，其中一間佢最中意嘅 tea room。呢個咧就係飲 tea 嘅房。咁英女王會同其他世界各國嘅領袖咧，會喺呢度飲 tea，就商討事情嘅。咁都唔係好大嘅啫，呢度。我咧就係英女王嗰個書房，即係正話介紹咧，就話咧佢會喺呢度咧，即係批寫嗰啲官式文章嗰啲同埋即係同嗰啲大臣傾下嚟緊嘅行程咁樣，佢會喺呢度咁樣同佢哋傾。
而家呢個咧就係國宴廳咧，照我聽佢嗰個講述咧，就係話咧，以前嗰啲名人啊，甘地啊，戴卓爾夫人啊，Ronald Reagan 啊，即係其他各個國家嗰啲即係最高領導人都曾經喺呢個state room 咧裏邊即係食嘢嘅，咁所以真係好有歷史價值嘅呢啲嘢我聽。嗱，呢個就係船長以前坐喺度揸呢隻船嗰個時候嗰個位嚟嘅。嗰啲 equipment 咧，全部都好似好古老咁樣，好似仲係以前嗰隻黑色嘅電話咁樣。原來呢隻船咧係1953年做嘅。係啊。1953年做嘅呢隻船係。以前係呢個 style。咁咧就呢度係啦，呢度有啲嗰啲經緯儀啊、雷達啊嗰啲全部都係喺當時嚟講就係好先進嘅。而家咁樣睇落去，梗係覺得好似好古老好舊啦嚇。咁時代係唔同咗啦嘛嚇。船嘅內部就係咁樣，即係呢個就係船長嗰個控制室啦嚇。以前就係咁嘅樣。好啦，今日嘅節目咧就到此為止啦。影埋成隻船嗰個喺出邊影入去嗰個位置啦，嗱，幾靚啊！好，再見啦 ，Britannia。